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港在班區 Hugo， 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珠海斗門嘅黃楊河河邊呢一度啊。咁今日呢個業主咧又係抌晒心口噶啦，佢起碼要蝕超過50%以上咧，先有機會甩到手噶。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時代水岸嘅2期啦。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單位咧，亦都喺呢一度嘅。咁前嗰排咧 Hugo 就拍咗時代水岸3期嘅海怡灣，而家開發商搞緊特價清盤活動咧，係60幾萬就可以上到車噶。呢一位業主咧睇到我哋嗰條片之後咧，終於都忍唔住啦，而家直接誠心出售，一降到底，直接買咗佢啊，一勞永逸。時代水岸呢一邊咧，揸車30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港珠澳人工島關口噶啦。咁10分鐘內嘅車程咧，仲可以覆蓋到我哋一個大新新都會啦、珠海萬達廣場啦，以及呢一個招商花園城商場嘅。咁我而家企喺小區入邊呢一度咧，都感覺到呢一個黃楊河嘅一個河風吹埋嚟咧，係十分之舒服嘅。咁整個小區呢一邊咧，佢一共係分為4棟嘅，因為2期呢一邊咧，佢4棟入邊咧係分咗2個單元嘅。咁總戶數咧就係830戶，容積率咧係 2.8， 綠化率咧係37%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翻佢整個小區嘅一個入住率咧，其實已經係有7-8成以上嘅一個入住噶啦。咁整個小區咧而家交付咗有接近去5年嘅時間啦，我哋睇翻佢個小區嘅維護啦以及園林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而且咧呢一邊嘅物業管理費咧係1.81平方，由中港城物業去管理翻。我哋而家即刻上去單位嗰度睇睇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單位呢一度啦，佢每一層嘅佈局咧係兩梯4伙嘅。而今日帶大家睇嘅一個單位咧，就係喺我正前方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個走廊位咧係得我哋一戶人嘅啫。咁其實而家我嚟到門口呢一個位置咧，已經感覺到整個單位咧係非常之斜風通風噶啦。咁入到嚟咧，首先就係我哋入戶花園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到時候咧，你自己可以封咗呢一度佢，然之後喺度做下鞋櫃啊，或者一啲收納位都係 OK 嘅。咁再翻入嚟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自己屋企嘅客飯廳啦。咁首先嚟睇下我哋客廳呢一邊。咁業主咧基本上冇翻嚟住過嘅，就係放咗一張簡單嘅沙發凳喺度啦，咁樣，然之後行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大露台啦。咁大露台呢邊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小區自身嘅一個園林啦。咁呢一個咧，雖然話佢係低樓層，但係望翻小區園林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同埋我而家企喺度，有冇感覺到？即係啲風吹埋嚟咧，就非常之舒服，因為佢係南北通嘅一個設計，所以咧整個單位係非常之扯風噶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個飯廳位啦，飯廳可以放到6人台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最重要係飯廳位呢一個窗台咧，係可以睇到啲黃楊河嘅河景吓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廚房嘅位置喺度。U 型嘅一個設計啦，咁基本上都係一啲交樓標準，即係開發商做落嚟嘅抽油煙櫃啊，包括我哋呢一個消毒碗櫃啊，咁樣全部已經有晒噶啦。咁呢一個面積咧，佢就係95個平方咧，係做咗3房1衛嘅一個格局嘅。咁我哋首先嚟睇下房間嘅情況啦。咁呢一間房咧就會細少少啦，但係佢都係可以做成一間兒童房或者一間簡單嘅客房都係 OK 嘅。咁呢間房咧都可以睇到些少嘅一個黃楊河嘅河景嘅。咁然之後呢一邊咧就係第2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呢間房嘅景觀係最靚噶吓，望出去係可以全部睇到晒呢一個黃楊河嘅一個河景嘅。咁呢個房間都足夠你使用翻噶啦。咁你轉翻呢邊咧，其實喺度做翻一排嘅衣櫃啊，放翻個床位啊，咁完全冇問題嘅。咁然之後再翻到嚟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第3間客房。係啦，咁呢一間咧，你可以做成另外一間客房啦。咁其實空間都 OK 嘅。咁以及咧，佢啲窗台望出去咧，其實我覺得每個單位嘅個景觀都唔算太差吓，即係每間房個景觀，即係呢一邊就可以睇到小區一啲園林嘅樹木啦，咁樣。咁然之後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空間啦。咁洗手盆啦、馬桶啦，以及我哋淋浴間啦，其實空間感係都 OK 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咧，當其時業主買翻嚟咧。
就比而家咧起碼少咗個1噶啦。咁嗰個1咧係排喺前頭嘅，起碼都蝕咗一半以上。咁而家同業主商量完之後咧，呢一套95平方3房1衛嘅時代水岸單位咧，最終嘅掛牌價咧係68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啦。首期咧係僅需要10萬蚊都唔使，月供咧2-3千蚊就搞掂噶啦。咁有興趣嘅粉絲朋友仔咧，記得 WhatsApp Hugo 攞翻呢一個單位嘅詳細資料，咁同埋咧可以帶你過嚟現場實地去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噶。咁今期嘅節目分享咧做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